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 Hit the Card 嘅 channel， 我係阿 Sa。今日咧就我自己一個人開，偷偷地就買咗一盒新鮮滾熱辣嘅 Topps NBA 25-26年嘅。咁之前咧我哋會開好多 Panini 噶嘛，咁但係今年開始咧25-26年開始咧 NBA 個 license 就轉咗去 Topps 呢間公司度，係啦。見唔見到之前嗰啲咧，全部都係得一件純色嘅衫，跟住加球員 number 嘅啫。今次咧就係10幾年嚟Topps 攞翻 NBA 嘅 license 係啦。好，呢一盒係手雷。咁其實佢今次呢個系列咧就出咗 Hobby 啦、Jumbo 啦，同埋呢盒叫做 Value， 即係手雷啦。咁但係我搶唔到 Hobbies， 亦都搶唔到 Jumbo， 咁啊，淨係搶到呢盒。咁佢一盒裏邊咧就7包，咁每包12張卡 ，total 就84張卡。咁啊，睇下開到啲咩啦嚇。好嚟啦，第一包。今次呢包咧就係紙卡嚟嘅。另外 Topps 都會有個系列咧叫 Chrome， 咁嗰啲就唔係紙卡啦，你可以叫咩啊？金屬卡啊，定係 whatever 啦。總之就會唔同啲啦。呢隻就係紙卡。橫版。咦，又 RC 啦，咁我個 target 咧就應該係 Cooper Flag 啦。哇！真係日頭唔好講人，即刻中 Cooper 一張特卡。另外佢哋有張特卡咧，你見到個邊咧唔同啲嘅。同普通卡唔同嘅，不得了！第一包就即刻有 Cooper， 咁希望喺手雷盒好機會渺小嘅情況下都中到 Cooper 嘅限量啦。假呢？咦 ？Steve Kerr 喎 ，JJJ。呢就係45週年嘅快艇嘅新人，個名唔識讀。8-bit Baller Tracy McGrady MPJ 會唔會有機會喺手雷盒開到一啲好難開嘅嘢咧 ？DDR Ivy Vanderbilt Quickly Kawhi Leonard Oh my God Gonzalez 考試 Ace Bailey 都得㗎，唔一定要 Cooper Flag 㗎。Harper 嗰啲我都 OK 㗎。好，睇下呢個係邊個 Will Wiley Generation Now。呢個 design 都幾靚，太陽啊！留意返你睇下，
佢哋每隊都有俾個唔同嘅名、唔同嘅文字，都幾好。開唔開到？馬刺有斑馬嘅，湖人嘅有 LeBron James 嘅，陸師傅 McCain。Shaquille O'Neal， 哇，正！魔術時期嘅 Shaquille O'Neal， 正 Beef， 45週年嘅黃蜂新人，跟住 8-bit Ballers 係 Ben Carroll。隊啊，我唔係想要你啊！有3包，其實我開慣咗 Panini 嗰啲 Select 啊、無四啊嗰啲咧，揸到張紙卡度咧，其實係感覺個質感完全爭好遠。咁但係咧，如果各位係真係對嗰類型質地嘅卡有興趣嘅話咧，就可以等 Topps 有一個系列 Chrome 系列，就係嗰類型嘅卡啦。哇！楊漢森、華人之光，唔知你得唔得？加油啦嚇！有冇張 Cooper 嘅 base 啊？我 base 都 OK 㗎。不過據聞今次 Topps 嘅貨咧，聽啲卡鋪老闆講啊，就係話 Topps 自己開咗佢自己嘅經銷鋪頭，好多貨咧就自己留返嚟自己賣，甚或至啲鋪頭話問代理攞貨啊？咦？呢個有個標喎，呢個就係舊年佢攞到新秀一陣定二陣就會有呢個標㗎啦。Ricochet 舊年嘅狀元 Adebayo Johnson 又係 Danny Rose， 跟住 Power Players 係 Scottie Barnes。咦？又係你咁上後面啊？後邊嗰張係 CC。今年佢哋話直情喺代理度攞貨都係得舊年嘅1/3嘅貨量，所以琴日先出嘅 Jumbo 早幾日打電話去已經冇晒貨。Shepard、Zach Edey 又係啦，新秀有舊年嘅張 Ben Carroll、Carter Bryant， 點解唔見 Ace Bailey？ 又冇 Cooper Flag 嘅？呵，真係日頭唔好講人，我要嗌下佢先嚟嘅 ，My boy。咁啊兩張 Cooper Flag 應該都不足啦嚇。哦，幾兩張呀？呢張又係LeBron James 正啊，係啊，提返大家
因為喺 Panini 咧係冇 LeBron James 斑馬嘅簽名嘅 license， 咁Cooper Flag 都係 Panini 冇嘅。咁其實咧斑馬同埋 LeBron 之前嘅簽名咧都係喺 Topps 嗰度嘅。咁今年 Topps 嘅系列係會有機會開到佢哋嘅簽名嘅。咁如果有想追 LeBron 嘅簽名啊、斑馬嘅簽名啊同埋 Cooper Flag 嗰啲簽名咧，就可以留意嚟緊 Topps 嘅系列啦。咁我覺得算唔錯啦。喺手雷嚟講，雖然唔中任何限量啦，咁但係起碼支旗有嚟先啦，係咪先？咁另外雖然卡嘅質地你望落去就係好紙，好一張卡紙咁樣噶啦。咁但係咧，某程度上我個人覺得咧，呢個系列可以小時候都開下，話晒叫做新一年啦，轉咗公司之後第一個系列，咁多多少少可以玩下咯。咁但係如果真係對張卡嘅質感好有要求嘅，即係好似一定要射叻嗰啲咁嘅質感嘅話咧，咁可能要等下一個系列 Topps Chrome 嘅系列啦。好，今日呢條片係咁多先，下一次睇下仲有咩新嘢，再同大家見面。拜拜。